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家姐啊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最後一個嘅卡家具方法，就係地板家具重疊啦。今日呢把聲聽落去係咪好咗好多呢？因為我終於都買咗個咪咧去幫自己錄音啦。咁大家就唔使聽得咁辛苦啦。好，咁我哋就直接入正題啦。呢個方法最常見嘅咧就一定係卡爐啦，因為咧個爐咧要疊住咧煮嘢食先至會快嘅。一開始咧，你係要度咗位先，睇下你個爐咧想喺乜嘢位置擺好先。擺好咗之後，確定喺呢個位置咧，就要影相啦。因為咧一陣間係要擺翻喺呢個位置㗎。度好位影晒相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將黑色個爐放喺一啲佢本身擺唔到嘅位置，即係會出現紅色框框嘅位。放好咗之後，就同時撳右上角同右下角嘅掣。然後咧，黑色個爐唔見咗咧，你就要將粉紅色嘅爐放翻喺一開始度好位嘅位置。對我嚟講最難嘅地方就係呢個位啦，因為我成日都唔記得咗個位喺邊，咁所以咧我係要影咗相先至會卡家具。當你擺好咗粉紅色嘅爐之後，就要撳儲存，再撳完成，出翻去，咁你就會見到兩個爐都重疊咗噶啦。4個卡家具嘅方法基本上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咁希望可以再喺遊戲裏邊見到你哋啦。見到我嘅時候記得要同我打招呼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